抗戰嘅中流砥柱。咁咧有幸我老豆咧亦都係東江遊擊嘅一份子聽妹就話：我睇紀念碑有冇你老豆個名啊？咁我話如果有我老豆個名咧，今日我就唔喺度㗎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去咧，其實呢班無名英雄咧，我哋值得去吊下，因為我以前都講過，呢班英雄就係我哋所謂雖未謀面，深受其益嘅人，有佢哋，我哋先至得到抗戰勝利。咁我老豆咧就好彩啦一直堅持到抗戰勝利之後咧，就翻到香港咁先至有咗我咁所以我哋咧一定要感激我哋嘅先人，為我哋做咗好多嘢。好多人成日話我哋而家生喺一個和平年代，我希望大家知道，大家記住，我哋並唔係生喺一個和平年代。